呢幅畫值6000萬yen。間唔中悠閒咁散下步都幾好啊！係啊，今日天氣仲要咁舒服喎。睇見咁靚嘅風景就想攞起畫筆啦。攞起畫筆，爸爸你識畫畫㗎嗎？我冇見過爸爸畫畫啊！咁講又係啊，可。係咪野比啊？哦。真係好啦，果然係你啊，野比。哎呀，好耐冇見啦！真係令人懷念啊！我哋幾耐冇見啊！你仲活躍畫壇呢？冇啦冇啦，你呢？野比你而家仲有冇畫畫？啊冇啦，已經完全放棄晒啦。原來係咁，真係可惜啊！好似喺邊度見過呢個人啊？係邊個嚟嘅咧？有時間嘅話就嚟探下我啦。我會嘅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爸爸，嗰個人係邊個啊？佢係日本最具代表性嘅畫家始源老師。啊，冇錯係啊！啊，俾我揾到啦！呢幅就係老師嘅作品啊！俾我睇下。呢幅就係，只係小朋友嘅塗鴉嚟。我都可以畫到啦。咪亂講啊！呢一幅畫值成6000萬yen㗎。6000萬yen！咁犀利嘅大畫家，同爸爸點會？你想問我哋點識咧？係咁嘅，老師以前住喺附近一間公寓，我曾經去過老師嗰度學畫畫㗎。嗰陣老師一直生活得好艱難，因為冇人覺得佢嘅畫有價值。都正常嘅。就算開價1000yen啊，都冇人買。早知當時買定2、3幅啦。咁你點解唔買呀？嚇！可以由1000yen升值到6000萬yen。咪係咯，如果有6000萬yen，我夢想中嘅豆沙包泳池就成真啦！爸爸咁樣㗎？真係啊，咁都唔買？係喎，用時光機，日月翻返去以前，同始源老師買畫啦！100、200，得376yen啫。得咁少錢，點可能買到啊？唉，今個月都赤字，咁嘅母親大人啊，做咩咁陰聲細氣啊？想唔想將1000yen變成6000萬yen啊？吓！一齊爭取幸福人生。你哋唔好亂咁講啊！媽媽，求下你啦！做咩事啊？好嘢！成功預支1000yen啊！出發啦！始源老師仲住喺附近嘅年份係……哇！好痛啊！出口變咗儲物室。哇！呢度係我哋屋企嚟，一定係之後拆卸重建過啦。呢一個年代仲留住好多空地啊！呢個位置而家變咗超市，呢一度就起咗棟高樓大廈。根據爸爸所講，應該喺附近。哦，一定係呢間公寓啊！係呢個單位啦。請問有冇人啊？冇人喺度啊！啊！始源先生，追房租啊嘛，我冇錢啊！我唔係嚟揾你追房租噶，追部節錢都俾唔起，都話咗我唔係咯。追電費、水費、煤氣費，總言之，我連1英都冇啊！我哋唔係揾你收錢噶。啊！你哋揾我究竟有咩事啊？咁多年前果然好後生啊！你哋係咩人嚟啊？我哋嚟係想揾老師你買畫噶。咩話？你哋想買我嘅畫啊？我係我畫嘅畫喎。你哋想買啊？
好多謝你哋呀！第一次啊，你哋係破天荒第一次，真係激氣呀！全世界都係唔識得藝術嘅人，根本冇人覺得我畫嘅畫有價值。其實我本來已經諗住放棄畫畫，點知道竟然第一次有人想要我嘅畫。無論點都唔好放棄呀！過多冇耐，全世界嘅人都會爭住要老師嘅畫㗎。我又翻晒自信啦！好啦，繼續畫畫。呢邊啊，入嚟啦！嚟啦，睇中邊幅就隨便帶走佢啦。都要我哋睇中先得㗎。呢一幅畫嘅係咩啊？你上下倒轉咗啊！唔怪得知啦。果然係小朋友塗鴉。成6000萬yen㗎，是但買幅跟住快啲走人啦。一於就買呢幅啦。係啦，我有1376yen，夠唔夠啊？梗係夠啦，梗係夠啦，簡直好似發夢一樣。哎呀，喂，呢張係玩具錢嚟啊！咩玩具錢啊？我啱啱先問媽媽攞㗎。我明啦。呢個年代嘅1000yen同而家係唔同設計㗎。激氣啊！原來你哋係嚟玩我嘅。唔係咁㗎。我哋真係想買㗎。趕車啊！再見啦！呢一個主意明明好好㗎嘛。唔想就咁放棄啊！邊度有舊時嘅錢呢？諗到啦！你哋想睇我嘅收藏品？我用咗好多心機先收集到咁多噶。舉個例啊，呢張就係明治時代嘅。你唔使同我哋講啦。你哋輕手少少啦。揾到啦，係呢張啦。我用呢張1000yen同你換啦。就咁啦。同我企喺度啊！我嘅收藏品咁珍貴，邊會咁易同你換啊？我哋真係好需要佢啊！求下你啦。你哋真係好需要嘅話，半火！我哋幫你喺半火度搶咗翻嚟啦。真係辛苦晒你哋啦！我收貨啦，講好嘅1000yen。好大代價。不過咁就可以買到畫啦。始源老師，我哋今次真係嚟買畫㗎。始源老師，係咪追房租啊？冇錢俾啊！上次都講咗我哋唔係啦。唔係嚟追數，咁有咩貴幹？揾老師嘅話，佢出咗去。你唔通係爸爸？請問係咪野比同學啊？我就係啦。好可愛啊！仲係細路仔嚟。咁怪嘅人都有。爸爸，野比同學你都識畫畫？係啊，我嘅夢想係成為畫家。你想做畫家冇可能啊！你將來只會係打工仔啊！我哋已經知啦。你哋究竟想點啊？快啲走啊！我哋唔走得住啊！老師應承咗賣畫俾我哋。你哋是但揀一幅帶走啦。咁我哋照做噶啦。睇嚟睇去幅幅都差唔多。呢一幅點樣啊？我覺得呢幅畫得最好啊！至少都睇得出幅畫畫嘅係乜嘢啊！就揀呢幅啦！我哋走啦，加油啦！打攪晒啦！又會咁冇禮貌都有，唔知佢父母係咩人？呢幅咩嚟㗎？係值6000萬yen嘅畫啊！你哋仲未瞓醒啊？我哋係講真㗎，媽媽係大名鼎鼎嘅。做咩事咁嘈啊？爸爸十分得出㗎。係啊，爸爸，你睇下幅畫。呢幅畫，呢幅畫咪係始源老師教我畫畫嗰陣我畫嘅畫嚟咯。係啊！媽媽，你睇下，係我讀初中嗰陣畫嘅畫。
呢幅啊，畫得好好啊！真係啊！我仲一直諗佢去咗邊。你咁都揾得翻，真係好啦！搞錯，我個6000萬 yen 啊！真係令人好懷念啊！言辭說話筒，我翻嚟啦！係啊，哆啦 A 夢呢？明明講好等我翻嚟就舉行鬥忍笑決賽噶嘛，咁冇計啦，自己一個瞓下晏覺先。大雄應該差唔多翻到嚟，然後開始瞓晏覺啦。係啊，哆啦 A 夢喺度咁咩？因為突然有事發生，所以我要出一出去啊！大家約咗喺空地集合開會傾呢件事啊！講得切嘅話，希望你都過嚟。費事你周圍揾我，我而家唔喺度噶。呢啲說話係我半個鐘之前講噶。完全唔明添。頭先話佢哋喺空地開會，哆啦 A 夢唔係開會咩？完咗啦，俾人強硬終止咗至啱。我哋真係好慘啊！你聽我講件事啦。大家聽我講啲嘢，我收到個好嚴重嘅消息。咩消息啊？我聽講胖虎佢又開始計劃搞演唱會啦。無懼困難，嗰啲咁淒厲嘅魔音，來自何處？嗰啲只要聽一陣就會令人頭暈身興嘅魔音。我叫做胖虎。今次又俾我哋連續聽幾個鐘。所以我約大家出嚟商量下，睇下有冇辦法可以阻止胖虎做啲令人咁困擾嘅行為啊！居然又有機會聽到咁優美嘅歌聲，真係好期待啊！識得咁諗就好啦。聽日開演唱會啦，胖虎話要唱足3個鐘喎。聽佢唱足3個鐘，真係人都癲啊！唔通冇辦法咩？我冇法寶可以阻止佢唱歌啊！頭先嗰樣係咩嚟啊？嗯？間房留低咗你把聲啊！哦，你話嗰個言辭說話筒，呢隻糖係可以幫人延遲聲音傳遞嘅過程㗎。食一粒嘅話就延遲10分鐘。你頭先係咪有講嘢啊？不過我咩都聽唔到啊！哆啦 A 夢，真係啊！哆啦 A 夢去咗邊啊？聲音會延遲一陣先至聽到。頭先把聲係哆啦 A 夢？我去飲杯茶先返嚟。我10分鐘前發出嘅聲，而家先傳到嚟。係佢啦！啊？用呢隻糖咪可以避開唔使聽胖虎唱歌咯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！喺胖虎開始唱歌之前，我哋如果餵佢食20粒呢隻糖，計下先。之後3個幾鐘，直到演唱會完咗，都唔會聽到胖虎唱歌啦。係啦，大雄哆啦 A 夢，得唔得閒啊？我同住附近啲太太組織咗個合唱團，遲啲會搞一場表演，可唔可以聽我唱幾句啊？風和日麗的春天，美好的雨天串。點啊？你哋有咩感想直接講啊？吓？講咩啊？我聽唔到啊！淨係聽我唱一陣歌都已經覺得心口翳悶啊！佢把聲凄厲到唔應該喺世上存在嘅。點都要諗辦法避開唔聽啊！你哋兩個真係一啲禮貌都冇啊！咁好啦，你哋今日啊唔使知有茶點食嘅，真係啊！哇，媽媽唱歌把聲都幾好聽喎！唱得好好啊！而家先至聽到，已經太遲啦！佢喺度啊！喂，胖虎！
喉糖呢隻喉糖幫人開聲真係好好㗎。咁真嘅？係啊，一次食20粒咁效果就啱啱好啦。哦，唱歌幾差都會變超級巨星。咩意思啊？你係想話我唱歌唱得差啊？唔係，你又點會好差？只係有少少唔係咁好啫。同我走啊！哼！真係啊，都係因為你講錯嘢呀。好快快，咁而家點算好咧？我諗到啦，我哋可以用呢隻糖。胖虎，哦，做咩事啊？我而家好忙噶。我哋好期待今次嘅演唱會。透露下歌單俾我哋知都好啊。唔好嘅，預先知道咗嘅話。胖虎啊！頭先係咪你哋講嘢啊？吓，我哋咩都冇講喎。胖虎啊！我就係歌唱之神。歌唱之神啊！胖虎啊！係嘅。你居然拒收歌迷送俾你嘅喉糖，究竟係咩事？一流嘅歌手應該要珍惜每一位歌迷。你知道錯未？歌唱之神真係好對唔住啊！你哋聽唔聽到啊？你聽到啲咩啊？我明啦，只有被神揀中嘅人先聽到啊！大雄，咩事啊？頭先真係好對唔住啊！你哋送俾我嗰啲喉糖，我會珍而重之咁收咗佢噶。真係嘅，我覺得好開心啊！嗱，喺唱歌之前先好食喎。知啦，歌唱之神，我會為歌迷盡力唱好每一首歌嘅。我帶定耳塞啦，俾佢發現你就大件事啦保。住性命最重要啊！我已經認命噶啦，聽咪聽咯，聽晒佢。大雄，你咁開心嘅？今日你哋咁多人嚟到，就係為咗想聽我胖虎唱歌，好感激每位觀眾啊！哇，講得好啊，胖虎，等好耐啦。你哋係真正識得欣賞藝術嘅人啊！我會盡力唱到最好。佢哋仲咁多口，噏埋啲無謂嘢。好啦，第一首歌，我嚟啦！喉糖啊，喉糖！係喎，差啲唔記得咗添。20粒太少啦，等我一次過全部食晒佢。計劃成功咗啦！終於要開始啦！大家記住要耷低頭，盡力忍住啊！咁先唔會失去意識啊！媽咪，咦？聽唔到胖虎唱歌。發生咩事啊？咩聲都聽唔到嘅。不過睇胖虎又好似唱得好開心咁。咁就好啦。而家聽幾多個鐘都冇問題啫。好啊，再用力啲唱！多謝多謝，胖虎唱歌日本第一。呢場演唱會真係正啊！我叫做胖虎，我係小爆破，大力又強壯，提過男子漢。發生咩事啊？福台太平洋，究竟咩事啊？係之心好友。咩事咁嘈歡迎嚟到啊？胖虎個人演唱會，嘈成咁叫人點瞓得着啊？另一把聲係江田太太個仔啊！多謝大家，下一首歌係胖虎。參加半夜佢諗住要唱幾耐啊？我哋一齊去佢屋企抗議啦！有冇搞錯啊？算好啊，哆啦 A
搞成咁冇辦法㗎啦。今日一於有咁耐唱咁耐，跟住到下一首歌啦，起啦！